嚟到早上 Day 3 14度。傑哥咧架車喺度啦，幾多點鐘啊？6點半。咁早做咩咧？6點半揸車咧，大約去半個鐘頭咧先去到 Universal Studio。應該7點鐘排隊，有個 Early Pass， 咁啊行入去，咁就8點鐘可以玩呢個 Nintendo 啦，呢個 Mario Kart。咁啊真係你睇幾勁，幾早起身。尋晚10點鐘先 drop 我哋 off， 已經過咗應該嘅10個鐘頭，因為佢由8點鐘去到夜晚10點，真係敬業樂業。下次嚟 LA 唔揾佢，我都覺得有啲唔過分啊，係過分啊，唔係唔過分啊。而家14度天氣，晏晝有20幾度嘅，咁啊 LA Los Angeles， 以為有間餐館，又執笠啦，呢間餐館係啦，唔開噶啦。不過今日咧呢個酒店咧，我覺得就係嗰句說話啦，住宿 OK， 其他都 OK， 係個前台唔 OK， 都冇乜人嘅。但係呢間酒店400蚊住3晚，我覺得都係差唔多噶啦，因為佢距離呢個嘅機場大約半個鐘頭左右啫嘛。我覺得 so far 咧，即係用價錢去衡量一啲嘢咧，永遠某個程度上我係同意嘅。點鐘到咗呢個 parking lot， 記住啊，同我哋加拿大唔同啊，係要行入嚟，行入嚟，呢個就係 City Walk 啦。呢個成個都係 City Walk， Theme Park 同 Orlando 完全唔同喎。你行到前面咧，就去排隊入去啦。呢個就係 City Walk， 繼續行過咗 City Walk 咧，見到個波啊，個地球咧就應該喺嗰度排隊啦。前面有個security 可能返工。好，見到安檢，OK， 嗱呢度 parking lot 要兜個圈。Our team is here to help you plan. 行紅地氈冇人，我哋行嚟到7點20分，人都唔係太多，你見到啦 ，OK。比起我 Orlando 少好多，今日禮拜日 Day 3， 咁啊買咗個 Early Pass， 原來禮拜6同埋禮拜日嘅分別咧係有幾蚊嘅分別嘅，咁啊原本係尋日去，但係後尾咧見到有幾蚊分別咧，咁所以就係決定咗係今日禮拜日 Easter Sunday 咧就嚟呢一個嘅 Universal Studio。咁啊玩一日，咁啊同我哋嘅傑哥仔話9點鐘就喺頭先 drop off 嗰個地方咧就 pick 我哋入嘅。一個步行街實在太多嘢食啦，咁啊入咗去玩先，因為咧我哋第一次一定要玩呢個嘅 Nintendo 嗰個 Super Mario， 如果唔係嘅話，使乜咁早嚟啊？係咪？咁啊有啲咩就同大家分享一下。而家我哋就係 Early Access 去呢個嘅 Super Mario Nintendo 嗰度就玩啦，7點45分，好大班人喺我前邊。我哋落咗好多層，呢個叫 Lower Deck， 就係呢個 Super Mario。
哋入到 Super Mario 個堡壘啦，隔離嗰條線咧就係 Express Link， 我哋呢條線係 regular， 但因為我買咗 Express Pass， 所以唔想咁早用咗佢，諗住翻轉頭嘅時候咧，再嚟多一次就可以用 Express Link 啦。到嗰個時候咧，就好多人咧就排隊啦。咁啊係 AI 教嘅，係咪好勁嘅 AI？ 咁啊，而家係8點鐘 LA 時間，即係多倫多時間11點鐘。如果啲人係行唔到路嘅話咧，都幾辛苦啊，因為落咗好多樓梯，又上翻好多樓梯。嗱，入緊嚟嗰啲人，其實咧嚟啲地方咧都係坐啲 ride 嘅啫。而家我哋入咗嚟係第一批8點鐘嘅，見唔見到啊？而家睇緊個 instruction 點樣玩，同埋道門閂咗啦。咁第二批人咧就會喺我哋之後。咁啊，每一次佢啲樂園咧都係要好快咁樣跑入嚟，因為早啲玩咧早享受啊嘛。同埋越遲玩咧越排隊。再講一次啊，有 Express 嘅朋友咧就千祈唔好用。當你買咗 Early Pass 嘅話，睇緊 instruction 啊！而家上咗車 ，Super Mario 8點鐘，我都唔知自己講緊啲乜嘢，不過準備開車。落車啦，下一批又嚟啦！玩完晒全部嘅 First Ride of Nintendo 嘅 Super Mario， 就算係8點半都係唔可以出 line up 嘅。因為個 Transformer 係9點鐘先開始㗎，咁啊喺度 hea 先啦。如果而家先嚟，唔頭先咁早起身咧，就算 Early Pass 你都等45分鐘。但係我哋已經玩完啦。嗱，呢個就有吞路入去啦。仲入緊嚟嗰啲人。洗手間就唔少得啦，係咪？跑 ！Stu Cafe 太早冇人嚟鋪頭啦，啊！而家朝頭早太早啦，係冇人，一個套餐都10零20蚊。咁啊，因為係 early access 嘅關係咧，咁所以可能啲人都未嚟到呢度食嘢，得一個 server， 佢都眼瞓啊！但係呢個咁啊主題公園嘅餐廳都係應該睇一睇嘅。咁啊，等啲小朋友開心下啊嘛！如果大家係計劃嚟呢一個嘅 LA 啊 Los Angeles 嘅，一定唔好錯過。咁啊啱啱咧就有 server 啦，就帶咗個 hamburger， 成班人入嚟啦，就係呢一個嘅 Super Mario 啊！因為我哋有 Early Pass 嘛，而家我哋行緊嚟我哋呢邊啦，我哋而家就去另外一邊。Return to Mummy， 嗱記住啦，嚟呢個地方咧，一定要將你嘅 backpack 咧收喺個細 locker 入邊係免費嘅，大 locker 係5蚊。再講一次，細 locker 係免費，大 locker 5蚊。我哋今次咧係仲未用呢個嘅 Express Pass。因為咧，而家係9點零鐘，啲人咧全部衝咗去呢一個嘅 Super Mario 嗰度，所以咧我 save 多一次呢個嘅 Express 㗎嚇。但係我都唔知道今日需唔需要 Express， 所以我寧願俾多少少錢 just in case。咁啊，我覺得 OK 嘅。咁啊，陣間玩完之後再話俾大家聽。Return to Mummy。記唔記得我哋啱啱朝頭早入嚟嘅時候，咪話要行好耐？你可以諗下，我哋係由上邊一路行到嚟呢度，再落到嚟呢度，然後嚟到呢度，
呢度就係出口嘅媽咪，但係咧 Super Mario 咧就係個頭啦。所以你話如果真係有啲朋友隻腳唔係咁方便嘅話咧，點行啊？係咪啊？所以呢個都要諗清楚啊！就喺呢度拍落嚟啦。頭先 Express 我哋仲未用過，呢度就係 Jurassic Park， 有機會濕身㗎嚇，呢度小心啊！我哋帶埋雨褸嚟㗎啦。Jurassic World Return to Mommy Transformer， 再一直入少少咧就係呢一個嘅 Mario 啦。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就諗住去玩完媽咪啦，點解就係去呢個 Transformer 完咗之後咧就去 Jurassic World 嗰度啦。因為佢濕身嘅話咧，而家都係早上嘅10點零鐘咧就可以整翻乾嘅。咁玩完呢個之後咧就完成晒喺呢個嘅 Ground Floor， 之後就會去樓上。就係咁樣衝落嚟啦！我哋聰明啊嘛，帶雨褸。我驚整濕晒，因為我哋而家已經去到 Jurassic Park 啦。但係冇乜人喎，今日禮拜日啊，記住今日禮拜日，大家可以有個參考啊。下次應唔應該買 Express？ 玩完冇帶雨褸嘅情況就係濕晒，有帶雨褸嘅情況 OK。但係我 recommend 如果玩呢個水 Jurassic Park 咧，帶雨褸比較好啲。真心講一句。咁啊，而家我哋玩完之後咧 ，Transformer 喺嗰度 ，Jurassic Park 喺度，呢度咧就係賣你嘢賺你錢。so far 喺呢一刻我仲未用到 Express 嘅，今日係禮拜日，咁啊只不過係買定先。咁你話有冇人係即係搏一搏？但係你知我嚟旅遊，我真係唔想排咁耐咁長龍啊，所以我就用咗 Express。咁啊，大家可以研究一下。我玩晒今日前日，我會再做個總結嘅。咁啊，今日好好天，27度，一陣間再講。好啦，嚟到入邊啦，嚟到 Transformer 要用 Express 啦，因為太多人啦，而家你睇下。咁所以咧，佢有佢嘅好處嘅，咁啊都係嗰句説話，我用完玩完之後，先做個總結，睇一睇我哋呢個 Express 抵唔抵今次。我哋呢度咧就係 Express 嘅，咁咧嗰個人咧就擺緊眼鏡，然後咧嗰邊咧就係 regular 嘅。我哋呢個 Express 啊，講多次，咁啊呢個就係個機啦，咁啊去 Transformer， 準備出發。Transformer. All right, recruit. Ready or not, it's mission time. Glad I've got company. Now, put on your glasses. You guys are my navigators, so if anyone sees trouble... Uh-oh, that's trouble, all right. Watch out! It's Rabbit. He's after the Allspark.